以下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嘉賓意見。三個老外一個墟，主持喬寶寶、杜偉傑、何國榮。歡迎收聽三個老外一個墟。哇！今晚我哋好開心啊！我哋請咗我哋嘅師公啊，師公啊，係 Joe Junior。三個女人一個墟噶嘛？點解係三個外佬啊？呢個節目啊，真係講係三個都非華裔咧，但係講廣東話嘅。咁我哋都好開心啊！今日請咗我哋嘅師公啊，Joe Junior，多謝，加埋我呢個唔鹹唔淡嘅。咁啊，嗱，你唔係嘅，我係嘅，你唔係嘅。澳洲嗱，我哋 superstar 啦，知啦。咁啊 ，Brian 一哥，呢個咧就好似你今日帶緊啲衫就好有關係啦，係啦。你係咪啱啱北極翻嚟啦？呢啲係喺 New York 嗰啲 fans 送俾我嘅。哦，一個咁正。美國國旗嘅頸巾，你頂帽都係嘅。係啊，喺 New York 翻嚟啊嘛。哦，頂帽定係你啊？頂帽都係，我都係喺嗰度唱完歌翻嚟嘅。OK，very good。咁嗱，Joe Junior 啦，即係你入行都好多年啦。咁其實你係嚟自邊個國家嘅咧？嗱，你聽清楚吓 ，Made in Macau, born in Hong Kong。OK，咁其實明白，我爹哋曳啲啊。咁嗱，你個名 Joe Junior 其實係咪一個你嘅正名啊，定係一個藝名？其實咧都係我個真名嚟嘅，不過咧我哋要個頭同埋要個尾。OK， 即係中國人話齋有頭有尾啊嘛。咁我成個名叫做Joe Maria Rodriguez Junior。哇，好雜食喎。Yes， Maria 係我個姓名，我哋天主教一定有個姓名噶嘛。Maria 喎。係啊 ，Yes。Maria 平時係女人名噶嘛。唔關乎係男係女嘅。係咩？吓，即係我爹哋又係 Joe Maria Rodriguez， 咁多個 Junior 咪就係我咯。正啊！你明唔明啊？所以我要個 Joe，要個 Junior， 咁咪費事喺個藝名嗰度咁鬼咁長嗰啲人唔記得噶嘛？你邊個嚟噶？咩 Joe Maria 咁長？唔好啦！你聽到佢啲音啊，就香港人邊度發到呢啲？我都發唔到啦。Maria Rodriguez Junior， 有張寶啊，格蘭披治都。你幾時整啲咖喱我食下？幾時得噶啦？我哋做完呢個訪問啊，唔好話咖喱啊，有澳洲餐，有美國餐啊。其實咧，我哋呢度有三個老外咧，三個鬼佬咧。我想舉手，有邊個同阿 Joe 合作過？我有，全部都有，三個都有。你又好開心。最早係你啊！最早係我啊！喺個台都叫做唱過歌啦。係啦，係咩？唱歌係啦。有次喺荃灣大會堂，佢喺度咁啊，捉佢上同我唱過歌，我記得噶。係咩？係啊，反而你唔記得。而家佢犀利啦！而家分分鐘咧，佢係啊！而家佢捉翻你上嚟啦，可以做嘉賓。幾時啊 ？Anytime 啊！你梗係 anytime 啊！即係我諗我哋聽眾唔知嘅，定阿 Joe 咧，如果有一日唔練聲嘅話咧，佢就好唔開心嘅。佢係日日都一定要練聲。中國人話齋要工多藝熟，就算冇演唱會啊。冇 party 唱啊！我都日日起身都要係起碼幾下聲啦，練高一個添嘛，再高多個啊，咁練啦，即係唔好俾佢生鏽咯。啱，呢其實習慣係好緊要。係啊，一個好習慣咯。係咯。咁嗱，嚟緊有啲咩搞作？有冇演唱會？因為你年年都會有啲演唱會，好似咁，同埋你亦都係我哋香港嘅英文金曲王嚟噶嘛？唔敢稱王，我中意唱懷舊嘅金曲咯。咁啊，頭先咪講過啦，啱啱喺 New York 啊，嗰啲 fans 啊，去倒數啊 ，countdown，right 喺 New Eve 呢個大除夕嗰日啊。咁啊，水完翻嚟帶我去玩2日啊，咁啊好神奇喎，唔好落雪喎，佢又冇落雪喎，咁跟住我望住個天話，我嚟到你唔俾啲雪我睇下嘅，咁啊，跟住行1個鐘頭到喺嗰個賣貴嘢嗰度咧，Outlet 係咪啊？嗰度咁啊，跟住佢真係落雪花喎，好似1粒米咁大粒，好輕啊，飄下飄到我成手都係，係咪15分鐘之後咧，出翻太陽。
好似聽到我講嘢咁啊，俾啲雪花我睇下，哇，犀利啊！幾開心啊！吓，咁阿 Jo 哥啊，你其實細個係中意唱歌，定係你屋企人遺傳啊冇遺傳， ？OK， 即係我屋企人冇人識唱歌嘅係，即係咁多兄弟姊妹都係唯獨是只係你唱歌嘅啫。係我係憑我聽到Pat Boone 啊、Paul Anka 嗰啲歌咧。 Yes 得㗎，咁我個年紀都唔細嘅。你都未出世，你都未出世，佢知道，但係知道，但係我記得好似係我阿媽係好中意佢嘅，咁所以我都聽過。係啊，我老豆聽 Beatles，所以我聽 Beatles 大嘅。呢度唔係好耐嘅咋，係啊，六幾年Pat Boone 就真係好耐。，Beatles 就10年後啦。係啊，係啊。 Pat Boone 嗰隻 April 咁其 Love 實幾多歲開始嘅咧哦，我10歲已經企喺聖約瑟班房門口唱 April Love 啦。 ？OK，哇！ April Love is 你 for the 咁你唱咗 very 幾十年嘅喎 young。呢首歌，但係你仲唱緊喎小唱好少唱，唱完咗之後咧，咁我覺得幾得意啊，唱歌幾好玩啦，咁哇！忽然間整隻 Paul Anka Diana 嚟，我中意到黐肺啊！咁哇啊，咪學佢咯，學佢，跟住我就讀緊書嗰時已經諗住第日要做歌星噶啦，就咁啦，咁開始啫嘛。 OK，咁其實 Jo 你幾時入行係正式做歌星？ 1966年尾啦，哇！我都未出世，我都有。我記得阿 Jo 係好似講過咧，以前咧好 hit 嗰陣時咧，就每晚都係走啲類似酒廊嘅，咁啊一晚都有2、3間，就喺呢度唱下，跟住去嗰度唱下，咁啊就係不停咁唱歌噶嘛。其實咧就嗰陣時就唱嗰啲 tea dance party 啊嗰啲多啲，酒廊係遲啲咯。通常我都喺一個夜總會嗰度，例如某某喺尖沙咀某個夜總會啊，我都捱咗9年啦，起碼都。哇！咁啊好開心嘅夜總會喎。咁嗰啲夜總會係啲華人多啊，定係啲洋人多？華人多。OK， 華人多啊。OK， 華人哦乜華人？ OK，而家係華人多，華人得我第一個。咁有冇唱完 relax 下自己 relax 咁咪唔係成晚唱晒嘅夜總會，佢有啲 show 啊嘛。例如啊，今晚係徐小鳳演唱會，現在開始喺個後邊我做埋司儀，我又佢哋唱完晒又到我出嚟唱咁咯。哦，即係徐小鳳打份工咁有徐小鳳啊、四大天王啊、甄妮啊，好多四大天王，你講60年代有四大天王嘅咩？唔係60年代啦，嗰陣時啊，阿羅文啊嗰啲都喺度噶。哦，四大天王就係張學友啊、黎明啊、劉德華啊，仲有嗰個咁就唔係好耐嘅咋？你唔係啊講劉德華唔係好耐嘅咋，10幾年啦。佢哋喺我諗廿幾都有。阿劉德華係拍戲先噶嘛，佢後尾先唱歌噶嘛。佢哋嚟表演啫嘛。我95年嚟香港，佢已經係叫做直情喺四大天王噶啦，嗰個海城嗰度表演啊，海城係每晚佢就做嗰啲 show，起碼如果好咧，佢做1個禮拜，再加多1個禮拜 ，night 晚晚噶。喂，我想問你啦，因為我知道你，即係我見你唱歌都睇咗10年噶啦，起碼次次見到你啊，非常開心，一上到台咧唱歌咧就開心死。但如果你喺夜總會9年同一個地方晚晚都係唱類似咁嘅歌咧，咁會唔會有時覺得有啲失落咯？有啊，有失落噶。有。其實我個夢想就希望唱多啲演唱會啊，同啲 fans 多啲聯絡啊，咁啊，冇辦法噶。你為咗你生活啊，要賺錢啊，係咪？為2餐啊！咁你成日講話呢個真何國榮有堅持啊嘛，但係我覺得你先係有堅持啊！堅持唱咗9年嗰陣時咧，有人想幫我啦，我咪出嚟咯，出嚟咪唱下啲大會堂咯，荃灣大會堂啊、元朗大會堂啊，咁我開咗幾場啊，試過有一次撞到你唱同我一齊唱嘅，我仲記得噶，咁啊跟住咪玩下，咁啊我又過咗移民咗去美國噶嘛，咁啊又翻嚟，翻去，咁啊，卒之碰到嗱，講真話你聽咧，就碰到係即係頭先嗰啲係假話，唔係頭先都係真話，而家更加係真嘅，就係個天對我幾好咯，見到我咁勤力啊，嗱，俾咗個3個人，老婆大人，一個好老婆，一個好經理人，阿 Rose Out，一個貴人，黑妹。
李麗啊，係啊，由我41開到48，出年49啦。嗱，出年呢10月22號係我邁向50週年演唱會啊。咁會喺醫館。係啊。OK，咁會唔會諗住紅館即係個人 show 啊？其實我中呢樣意醫館多啲喎，即係我自己啦，啊因為紅館係太大，太大。咁我唔記得你哋點樣講咧，人與海啊嘛，即係太多人啦，你見唔到人嘅。醫館反而咧係有親切感，醫館咧係有親切感，好 personal 嘅。你可以咁講，係醫館咧，第一我覺得醫館同我冇乜緣分咯，冇乜緣分咯，同埋開醫館睇點樣啦。如果有人或者sponsor 阿梅啊 sponsor 啊，搞大啲嘅50週年半世紀嘅喎，人一世物一世啫喎。如果人肯搞大啲嘅，我I don't mind，我唔介意噶。咁啊，醫館都唔介意嘅。幾時啊？今年10月22號1022。OK，嗱，我哋冇賣廣告噶，我哋咪廣告啊，係咩？我冇賣廣告喎，叫人留意啫。我係1022啫嘛。OK，呢個密碼嚟嘅都會請啲嘉賓嘅。有嘅。OK，即係會一場兩場。佢有嘅，但係佢其實佢唔需要咧。你叫佢唱4個鐘，佢都得嘅。係。Anders Nelson 咧，同我個好朋友咧 ，Anders，you know Anders 啦。我哋有另外一集都會邀請佢做嘉賓嘅，係咯。咁我哋好 friend 啊，已經識咗50年啦。佢同我年紀係一樣咁大。唔係50年啦，係5年啫。5年講錯咗係。咁佢一路都好支持我咯。咁咪我已經諗定嗰啲歌噶啦。到時又俾機會我唱40隻歌你哋聽啦。即係啲聽眾都唔會知啦，但係我知啦。你嘅腦入邊啊，已經係有幾千首歌喺度咧，隨時唱得嘅。太誇張啦，400-500啦，anytime 佢係嘅 anytime 嘅，佢真係 anytime，佢真係呢個真係唔使好似歌手嚟嘅，係累積翻嚟嘅啲歌。咁跟住咧，咁我就渣渣地都學咗3年唱歌啦。咁啊累積翻嚟，咁啊老師點樣教我，我咪一路攻當藝術到而家咯。咦？唔俾佢停。有噶，我唱詩歌班啊嘛，咁佢點樣教我去運氣啊嗰啲嘢，我咪學晒翻嚟咯，學佢品喺個腦嗰度。詩歌班喎，係啊，幾時學噶？呢啲翻嚟50年前嘅事咯。係啦，一踏入樂壇咧，咁咪成日練咯，跑步練。其實咧，因為其實呢樣嘢好重要咧，係你係開心唱歌噶嘛。係啊，我有一次喺大埔大會堂都見到你唱歌啦，開演唱會啊嘛，我有去噶嘛。係啊，咁我知道啲觀眾係非常開心，你又開心，大家真係好開心睇你唱歌。你俾多啲我唱仲開心。咁除咗英文歌，會唔會唱啲廣東歌、國語歌啊？廣東歌好啲。OK， 國語歌我啲國語又馬馬虎虎啦，好普通啦。同寶寶差唔多啦，係咪？即係布威傑嘅意思係佢個國語好勁啊！我唔係咁講，只不過我係大學專修國語啫。其實我啲國語係啊，我啲國語喺台灣學嘅。係咩？係啊，我40年前唱狀元夜總會，唱另外一個夜總會。翻嚟我先就唱另外一個夜總會，而家講唔怕啦，呢個夜總會都冇啦，叫做海城噶嘛。喺台灣翻嚟先係入海城嘅，咁我哋嗰啲朋友我識咗2年，就教我講國語咯。哦，係啊，咁你識唔識寫或者識睇啊？中文我識睇，識睇晒，識睇。咁其實國語都，但係好多時都俾人鬧嘅。你個死鬼佬，你識佢睇中文啊？咁啊，你估我點同佢講啊？唔識。不過呢本書咧，呢本小說咧，1蚊1個字啦。我唔識1個字，俾翻10蚊你啊！你同唔同我賭啊？佢又唔敢同我賭啊。我仲話你呢本大聖馬經嚟啊！我讀晒啲馬名俾你聽啊。但係我唔，你哋講英文馬名我唔識噶。啊，呢個叫做 Lucky Star，Lucky Star 係咩啊？我照住梗係幸運星啦，係咪啊？係咯。其實有時啲中文名唔同你個馬名唔同噶，唔對噶嘛。但我識你講啊，嗰隻叫做咩禁區咁，我識喎。英文係咩？我唔識噶，唔係唔識睇嘅，睇慣咗中文啊。哦，吓睇慣咗中文馬經啊，得唔得噶？講馬經吓？唔係，得，即係呢啲你啲嗜好嚟嘅。跑馬仔係我呢個係你其中一個專長嚟嘅，一個人生裏邊一個娛樂係咯。你嘅樂趣，買幾多人嚟嘅事，我買100幾十玩下，用我個眼光去捉佢哋咁啫嘛。你捉得多唔多咯？
揾到多少嘅使用嘅，揾到多少使用嘅，都係善事嚟嘅啫，善事一種嘅啫。係咯。其實咧，你入 TVB 咧係幾時入噶？今年喺 TVB 係20年噶嚟緊20年噶啦。哇！你就你破我嘅紀錄喎。即係如果係鬼佬嚟講咧，你幾耐啊？我20年咯。 20年係咯爭啲啦，你話咁 Anders Nielsen 咧，Anders Nielsen 幾88到耐？ 08。哦，佢係唔係直接簽？我諗佢唔係直接嘅，part time 咯，或者嗰個角色揾佢嚟咯。我諗洋人邊個最耐咧？應該三色台。會唔會係啊？你哋講信洋人啊？吓 half 都得嘅，我就 half 你，但係你都唔夠佢啊！佢20年啦，何國榮。你都咁啊，Anders 佢入 TVB 早過我嘅。我唔知喎，要即係我哋見到佢嗰陣時問佢咯。但係佢都係啦，佢都唔係 keep 住喺度啦，佢間唔中先。但係都好多，我細個已經見到佢，我讀緊小學已經見到佢。反而你少啲，佢就最多。跟住就開始見阿何國榮啦。我少啲係啦，跟住而家見阿一啦。因為阿 Jo 主要都係唱歌先㗎嘛，唱歌先係咯。有冇試過有 band 啊？咩 band 啊？夾 band 啊？成日夾噶。而家都係嘅。我讀緊書嗰陣時，讀緊書期間成日夾，而家都有隔間中去火炭啊，同嗰啲好朋友啊，Mystic 其中一個啊，有邊隊咁啊，成隊同埋 Philip Chan 啊 ，Astronaut 咁啊，去個 studio 嗰度玩。喂，我個年紀冇咁大啦，咩叫 Astronaut？嗰隊 band 叫 Astronaut 咧，係而家定係以前嘅？以前噶啦 ，back in 1966。哇！即係我嗰陣時咧，仲爬緊地啊，未識行啊。我未聽過喎，真係。飲緊奶啊！反而啊 Anders Nielsen 嗰個 band 我就聽。Continental，你哋嗰個就哇 Astronaut 真係未聽過。你全部睇有 Continental 都未有 Astronauts 係咪啊？OK， 即係我反而聽過佢，可能你哋好短暫啦，會唔會？你講Continental Astronaut 係啊。咁你 Astronaut 係有 Philip 啦，Philip Chan 啊，同埋有 Sam Poon 啊，唔係我噶，唔係我嗰度係 Sound Crackers。我最 Sound Crackers CRACKERS。最早食得嘅。Sound Crackers 食聲嘅啫，食聲啫，係。但係我最早嗰隊你哋唔知嘅，最早嗰隊叫做 Hunters。好啦，咁啊，我哋休息一陣，我哋轉頭咧再同阿 Joe Junior。When you sing a song of joy, we'll follow you, dance along. When you sing a song for each girl and boy, we'll lead the whole world to sing this song. Now's the time that all of us can realize not to live in great fool's paradise. We'll then walk through the night and walk through the day, singing good cheer all the way. When you sing a song of pride, heal this big world of her soul. When you sing a song gives the moons a light, you're on the side of this melody's core. Now's the time that all of us can realize not to live in great fool's paradise. We'll then walk through the night and walk through the day, singing good cheer all the way.
後年行大運。三個老外一個墟，主持喬寶寶、杜偉傑、何國榮。好，歡迎你哋翻嚟三個撈外一個墟，加埋個傻佬咧，係我哋仲有我哋嘅師公，你排隊先啦，我哋傻啲。你哋要叫 uncle 啊，你知唔知啊？我叫你做阿哥啫。我識你喺三色台嘅時候咧，就曾日有一個靚女跟你一齊嘅，嗰個我老婆咯。係啦，我就好中意聽，次次都聽。我好中意佢。你想聽乜嘢？想知道乜嘢？我好中意聽你，譬如有時你望緊，佢又講關於你嘅故事啦。有時啦，你哋兩個都喺度，突然間佢同人哋傾緊偈，你又會講對於佢嘅故事啦。佢講啲好嘅嘢，我又講翻啲好嘅嘢啊嘛。啊，兩個都係講好，係啊。嗱，兩個都係好 sweet 我可以話，感謝上帝啊，俾咗咁好個老婆我。我呢個老婆咧就喺我嗰個夜總會度識嘅，佢係跳中國舞嘅，我哋喺度唱歌嘅。今日佢望下我望下佢，咁啊傾下偈啊。啊，呢個女仔你唱英文歌，佢就跳中國舞。係啊，係咩？佢又係芭蕾舞嘅老師，又係中國舞嘅老師，佢自己又跳中國舞。咁啊，1年之後佢離開咗，咁我已經識咗佢，咁大家有聯絡咯。咁我覺得呢個女仔睇佢個樣嘅又靚女喎。請大家記住咧，當時咧係冇手提電話，係冇 WhatsApp，係冇呢啲嘢啦，要聯絡都唔係咁容易嘅。最重要一樣嘢咧，就望住個靚女，佢又靚女喎，跟住就同佢講一句，唔止靚女，入邊又靚啊，咁啊仲唔娶佢？內外都咁靚啊，有內在美㗎。咦，咁當時有冇寫情信？唔寫情信嘅，一個電話佢得唔得閒啊？睇戲啊，行街啊，咁搞掂噶啦。哦，咁你哋一出電影已經搞掂咗。唔係，我意思即係佢肯同你行街咁，即係一個靚女唔有內在美嘅，唔係咁容易追噶。佢又要睇下我靠唔靠得住咧。咁啊，我識佢嗰陣時，我就最低調嗰陣時啦，即係最 down 嗰陣時。啊，咁你追佢佢幾耐先開始拍拖咧？7年啦。你追佢7年，定係你拍拖7年？拍咗7年，咁啊跟住咁啊儲夠錢先去娶佢咯。嗰陣時你冇7年之癢嘅咩？我7年之癢，咁啊見下家長啊，咁咪足之結咗婚30年啦。哇！呢個而家今時今日都好難得嘅，所以我好中意問呢啲故事，因為我自己嘅爸媽又係咁多年得，真係佢哋睇先我44歲，即係佢哋就係45年啦。我要諗一諗，我開始自己都唔記得自己幾多歲啊！下次攞埋計數機出嚟咧。其實大家都要大家互相相下就啊，你了解佢多啲啊，知道佢啲個性啊，咁咪就下佢，氹下佢，咁就好開心噶啦。咁你初咧就結婚嗰陣時有冇屋，有冇車，有冇錢啊？乜嘢都冇噶，有個吉他。我哋以前紅嗰陣時未必搵到錢噶。點解名啊？咁啊，中國人話齋名成利就啦，我就啱相反，名成利不就。咁你錢去咗邊啊？咁你即係走咁多場？我唔係走場嗰時，淨係錄唱片，唱片唔係賺好多錢啫嘛。唱片賺好多喎，以前。唔係，唔係賺好多。哦，即係可能啲人少聽英文歌，定係少聽 local 嘅英文歌？唔關事嘅，係嗰陣時嗰啲45轉嗰啲碟，你仲要5個人分，唔會分好多嘅，分薄咗，同埋。但係你走場，你係我冇走，我好少走場，好少走場，始終都係出唱片啊咁樣。你出唱片係自己嘅唱片？自己嘅。你出咗幾多張啊？細嗰啲啊？45啊，係咯，single 啦，18隻啦。哇！吓，大嘅7隻啦。Long play album 7隻啦，
33， 33轉嗰啲啦。有冇人知道咩叫33、45？誒，78轉我都玩過啦。我淨係知洗到好多衫嘅啫。可能而家有啲聽眾都開始追翻啲黑膠唱片開始興，係啊興翻咗，可能會知嘅。係啊。啲聽眾都中意懷舊翻啦，即係可能中意以前啲嘢啊。所以我而家一路都係走懷舊金曲咯，唱翻50、60、70年代嗰啲歌咯。OK，其實而家係興發燒碟噶嘛，咁發燒碟其中一樣嘢係好重要咧，係真聲咯。咁係要啲歌星係真係唱得先得噶嘛，冇 auto tune 啊，冇呢啲，你係得噶嘛？啲唔敢當，呢個世界個個都唱得，你肯努力工多藝術咪唱得咯？你唔練就冇啦，會生鏽嘅。係咯，真係會生鏽嘅。即係個人我都相信嘅，即係起碼一年都唱一次嘅，你就算唔係歌手都 Be Happy Birthday 都要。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嗱，你即係女朋友，你話7年之癢啦，咁我都相信嗱，你做即係夜場咁耐啦，應該有好多女仔追你喎。好多啊！我試過成個禮拜日日唔同女仔行街嘅，我講晒俾我老婆聽噶啦，唔緊要，但係而家唔得啦。咁而家有幾多個仔女？Unfortunately， 我冇仔女。哇！你係咪之前拍多晒子彈啊？咁又唔係嘅，咁你唔好淨係賴晒我得噶。咁我錫我個老婆，即係好失禮講句咧，佢又小產咗，咁啊費事俾佢生啦。咁我要氹佢，令佢開心喺呢一方面啦，同佢講話唔好啦，咪一間生住好似有一個我咁蠢嘅就唔好啦。咁哇！你咁就好開心咯，聰明人噶咯。佢而家佢當我係大 BB，我當翻佢大妹妹咁啊。唔係我睇到你哋個感情非常之好，真係即係老夫老妻，即係好錫你，互相禮讓，同埋你每次你都會真係賺到佢天下有地下無噶。一步都睇住佢咯，因為個老婆係我自己揀噶嘛，係咪？我成日都同人哋講，老婆係要你錫嘅，咁我自己揀個老婆，有咩嚟話俾人聽？我跌咗眼鏡咧？即係揀錯老婆咧，冇可能噶。咁但我老婆唔係我自己揀，係啱嘅，即係好靚，你都會跌咗眼鏡噶嘛，係嘛？我覺得冇揀錯咯。個天真係對我幾好啦，不過好。一陣間我哋問佢有冇揀錯啦。喺出邊。好啦，咁啊，我哋休息一陣，轉頭再同 Joe Junior 繼續傾談。Stay. Is there any wonder that I try just stop you from going away? It can be right to say goodbye. I can't believe I'm just a friend. If we're only friends, why should I cry? Why should my life come to an end? Call your friends, tell them that you have missed your train. Then once again I could try to explain why you needn't go at all. Deep down inside we both must know that you and I could rise so high. I know it is wrong to let you go, so I'll never say goodbye. It can be right to say goodbye. I can't believe I'm just a friend. Friends, why should I cry? Why should my life come to an end? Don't you think you could call your friends, tell them that you have missed your train? Then once again I could try to explain why
goodbye. No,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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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bye. Baby, baby, 이 밤이 싫어요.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Hey girl, 안 바쁘면 오늘 밤은 나와 함께 있어 줄래? Oh baby, 별거 안 바래. 그냥 말동무 좀 해줘요. Oh, my friends, 오늘 뭐 하니? 우리 술 한잔 기울일까? 너 바쁘구나. 그렇다면 다음에 얼굴이나 한번 보자. Oh baby, baby, 이 밤이 싫어요. Oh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우리 함께 외로운 이 밤을 지새워요. 모든 걸 잊고 다 같이 취해가요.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Yeah. 침대 위에 표류해 쓰는 SOS. 뭐 해라고 보낸 톡방은 셀 수 없네. 그리고 앉아 한없이 작아져. 세상의 소음보다 정적이 더 시끄러. Shut up. 거리엔 여자들이 비처럼 쏟아지듯 내려와. 근데 맞을 일이 없어. 머리 위 우산 좀 내려놔. 새벽은 너무 길고 시처럼 너의 답은 짧아. 해가 뜨면 다시 또 그렇게 잠에 들고 말고. Oh baby, baby, 이 밤이 싫어요. Oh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우리 함께 외로운 이 밤을 지새워요. 모든 걸 잊고 다 같이 취해가요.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시간이 지나면 지나갈수록 사랑을 향한 그리움만 커져서 난 아무것도 못하죠. 날 좀 제발 살려줘요. Baby, baby, 이 밤이 싫어요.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우리 함께 외로운 이 밤을 지새워요. 모든 걸 잊고 다 같이 취해가요. Oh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Oh baby, baby, 이 밤이 싫어요. 이 밤이 싫어요. Oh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우리 함께 외로운 이 밤을 지새워요. 모든 걸 잊고 다 같이 취해가요. Baby, baby, 혼자가 싫어요. 三個老外一個墟。主持喬寶寶、杜偉傑、何國榮。好，歡迎大家翻嚟三個老外一個墟，一傻佬，繼續有 Joe Junior。咁你喺呢行咁耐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到少少就未識你咁好嘅老婆之前啦，咁當然有女仔中意你啊，但係如果嗰陣時
你好中意一個女仔，你想冧佢，你會唱咩歌啦？第一就問佢叫咩名咯，係譬如佢叫 Deborah 咪仲好添，吓或者 Judy 咪唱 Judy I love you 咯。吓 Deborah, whoa, whoa, you're so fine. There's only one girl in my dream, wonder all my mind. 咁啊冧。哇，正啊！如果佢係 Judy 咪 Judy, whoa, whoa, you're so fine. 隨時轉名噶嘛。啊，就係一首歌。咁如果佢係轉名，你叫咩名啊？呢個靚女 Jace。 咪唱 Jace 啦。Jace, you're so fine. There's only one Jace in my dream. 如果 Bobo 咧，即係話佢係一個 Debra， 一個 Judy， 一個 Jason。 Bobo 啊，仲容易啦。Bobo, Bobo, you're so fine. There's only one Bobo in my dream. In one girl on my mind. 但係如果男仔嚟嘅咧，嗰個寶寶。嗰個啊，Bobo, get out of my mind. Bobo, get out of my mind. I'm not. I don't like men. 都中係100%中意女人嘅。Of course. 咁啊，嚟緊一定，即係唔好話嚟緊咧。其實我哋都撐咗你好耐。我未入行咧，已經聽緊即係租大哥啲。唔好叫我大哥啦，叫做 uncle 啦。師公啊，但係除咗唱歌咧，你中意玩咩咯？有咩？我個人咧就好靜好低調嘅，我就好中意譬如我同我兩公婆啦，我 me and my wife 我就中意嘆茶同埋中意睇去嘆茶。嘆茶，嘆中國茶嘆咖啡奶茶。而家好似難啲啊！你想去嘆茶？有時間咪得咯，冇時間冇辦法啦。咁咪中意睇戲啦，佢又中意睇電影，我中意睇電影啦。你中意睇咩電影啊？大啲定係少啲嘅？梗係大噶啦吓。中意睇嗰啲刺激噶 James Bond 啊，嗰啲好似嗰啲 ancient 嗰啲啊舊古代嘅電影啊，或者你講係拍攝嘅時候咧，定係講佢主題係 ancient 嘅？你話講金字塔啊，或者品虛啊，羅馬兵啊，或者打仗啊，James Bond 啊，Western 嗰啲啊，其實你同我老豆差唔多。我好中意睇，因為我細個都係即係同佢一齊睇戲啊，咁啊成日都係睇啲 Western 啊，西部牛仔電影噶，Guns of Navarone 啊，12 Best Men 啊，即係有好呢以前有好多呢啲嘢啦，鬼戲啊，打仗啊，鬼嗰啲我又中意睇啊。鬼嘢就少啲。牛仔嗰啲問阿 Brian 咯，Brian 係嚟自但係反而，所以我阿公嗰邊全部都係牛仔，但係我就比較少。我老豆就我記得我哋第一次做一個 VCR 嘅餅帶咧，就第一次係睇緊 Conan the Barbarian， 因為我老豆係大隻佬，又中意 Arnold， 所以。我睇好多牛仔片噶，但係細個啦 ，John Wayne 啦，Oh yes，John Wayne，Ricky Nelson and 我最中意噶啦，嗰個 Rio Bravo，and Dean Martin， 我老豆都儲晒翻嚟啦。I can sing you that song by the river Rio Bravo，movie， 即係其實即係西片啦，主要西片啦。總之睇戲我係好中意啦，one of my hobby 咯。港產片咧會唔會？會噶，我中意睇。功夫片尤其是，即係李小龍。咁你咪開心啦！葉問有3套 ，yes， 睇晒嗰兩個，第三個未睇，我會睇。成龍嗰啲我又中意睇。成龍好勁噶嘛？李小龍成龍，仲有一個我中意睇就周星馳。咁你比我聰明好多啊！我唔夠聰明，我唔識笑嘅。佢唔係啊！佢啲笑話我唔。佢真係引到我笑，引我笑都好難噶。佢引到我笑，好中意嘅。係我初在香港，我睇過晒佢。你唔係唔聰明，唔係你係實啲，即係你要啲係實嘅。佢嗰啲咧，因為周星馳係令到成個電影嗰個笑話咧就改變咗。即係以前好少人講啲即係屎尿屁嗰啲噶嘛，咁佢做出嚟，咁亦都係認同同埋好得咯。佢忽然間彈一句出嚟咧，好笑噶，好正咯。係咯，我覺得係天才嚟嘅。係啊，有啲可以咁講下。但係有一個我都中意睇噶啦，好耐冇見啦，洪金寶。
總之打功夫我全部中意睇，係啦我好中意睇。呢個就係奇蹟啊！一個咁肥嘅人，即係可以打關鬥啊！你係啊，我打死記得我啦！佢幾年前佢美國有一套劇，佢做喺美國一套劇做男主角嘅。咁啊，第一集第一場戲，佢就喺一個車房，跟住喺架車就跳落地下就打關鬥，跟住美國全部都唔相信嘅一個肥佬可以做到咁樣好犀利。但係同佢拍葉問二嘅時候，就知道佢幾咁專業，同埋幾咁打得嘅，係啊，打得，我睇佢好多戲。有冇答你啊？冇，我冇同佢對手戲，即係冇乜對手戲，即係幫佢翻譯嘅啫。但係睇住佢打，仲要佢俾嗰個Twister 嗰個龍捲風打中咗，因為有少少意外，但係佢極之開心啊！佢老婆喺度啦，見到佢流細血就好擔心啊！但係佢喺度笑啊 ，Yeah， 我俾人打中咗咯，流血哇，好正啊！阿 Jo 啊，男人汗嚟㗎。人生有好多夢想嘅，咁我相信你以前係有啲夢想就 OK 咗啦。咁你嚟緊有咩夢想啊？我都托賴啦，我夢想希望一路唱歌啦。今日夢想就有個人扶一扶我，由41開到48，今年嚟緊49唔好聽啊嘛，淨邁向50周年。我個夢想就希望去到50周年。哦，咁似三色台啦，係咯。跟住之外咧，如果再可以開咧就咁你講50周年係由幾時開始啊？由你第一張唱片定係由你第一首歌咧？1967年係乜嘢嘅？1967年嗰隻唱片啊！你第一張唱片唔係第一張，係令到我最紅嗰陣時嗰隻唱片開始嘅，好特別嘅，好特別嘅。叫咩名啊 ？Here's a heart crying out for love。恭喜你喎！所以你就OK，所以就今年就搞邁向50周年。係啦。OK， 恭喜晒喎！多謝啊！恭喜晒，我一定去。我哋一定多謝我個貴人啦。我係一定喺度噶啦，我唔介意，我再講一次咧，10月22號啊嘛。係啊，係咪？係啊。Very good 啊，good day。Very good 啊。我哋一定會支持嘅。我諗緊啲歌啦，已經諗定。咁如果嗱3個 choice 俾你揀，你可以淨係揀一樣嘅啫。拍電影，長期拍電影，長期拍電視劇。長期都係唱歌，得一樣你唔可以揀其他樣，你會揀乜嘢？唱歌，即係你終身嘅一個事業嚟。係，我一有歌唱就好開心噶啦。音樂好重要啊嘛。係啊，係啦，直情可以令到個人好 relax， 好 relax 嘅，真係。就算我冇歌唱，我唱翻俾自己聽啊，我都中意噶。會唔會夜晚瞓覺都會聽歌瞓覺？會噶。咧，我頭先俾你嗰隻 Very Best of Joe Junior，我晚晚有時聽翻一次先聽晒先瞓覺。但係你咁多首歌，你會唔會話即係自己 repeat 翻啊，或者聽翻？有時會唔記得歌詞噶嘛？唔記得歌詞都唔會噶，我係全部喺晒腦好熟噶啦，即係擺喺心機噶啦。頭先都講話4至500首啊，隨時唱到啦。呢個好除非嗰啲咧就少唱咧，就俾我睇一睇，咁啊 OK 嘅，又翻入嚟噶啦。阿 Jo 啊，即係累翻即。我哋3個咧非常高興今日可以見到你，非常高興可以邀請你做我哋嘉賓。係我個榮幸啊！多謝晒，多謝晒 Jo 哥，祝你哋3個身體健康，有機會同我一齊唱歌最好啲。係喎，恭喜發財，繼續支持邁向50年啦，Jo 哥。我驚請唔起你哋啊！唔好講呢啲嘢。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到此為止咧。咁啊就多謝大家聽我哋呢個節目啦，又多謝阿 Jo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咁啊，3個佬外一個去，多謝大家。Though we gotta say goodbye for the summer, darling, I promise you this, I'll send you all my love every day in a letter, sealed with a kiss. Guess it's gonna be a cold, lonely summer, but I'll feel the
goodbye for the summer, knowing the love we'll miss. Oh, let us make a pledge to meet in September and seal it with a kiss. It's gonna be a cold, lonely summer, but I'll fill the emptiness. I'll send you all my love every day in a letter, sealed with a kiss, sealed with a kiss, sealed with a kiss.